蟲草靚唔靚啦？靚，靚唔靚你自己講啦。咁我哋呢個蟲草咧，佢會曬成咁樣嘅蟲草，曬成咁樣嘅蟲草。咁我哋係幾多錢咧？我哋係2550蚊，幾多？30條大草？30條。如果你今日晚上最後一日買啦，可以減300蚊。點減啊？自己領券，然之後咧，你買咗之後咧就變成2220。1週後之後仍有嚇頭批嘅，你試下你呢一批先啦，你買咗翻去，你覺得好嘅你再買啊！你再買，但係冇優惠券啦，阿一葉姐。如果你可以提前咧睇下梁仔佢哋有冇券，可唔可以？冇啦，今日我哋拍到拍冇得再拍啦已經。嚇！今日已經同阿一葉姐拍啊嗰啲海參已經揾到處揾。哦，拍晒啲券啦，冇啦咁。揾晒，發動晒全部人攞券啦已經。仙草啊，仙草嘅話咧，你攞唔攞得到啊？你攞唔到嘅喎，阿一葉姐姐。仙草嘅已經到尾季啦。市面上賣的嗱，市面上嘅種植草咧，佢係用呢啲草嚟曬㗎。你哋買嘅20-30蚊條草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啲草啊。你睇睇，你哋平時買嘅20-30蚊條草咧，佢就曬乾咧，就係呢啲草嚟啦。你覺得邊條草係正常嘅？你哋講啦嗱，你哋講俾我知。嗱，你哋話俾我知邊條草啦？呢啲草曬乾咧，呢啲咧就係10零20蚊嘅。10天後啊，10天後你話俾我知，我逐條啊，有機會嘅幫你揀啦。呢啲蟲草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哋可以好明顯睇到呢度呢兩隻眼啊，同埋呢兩個對比，其實好明顯嘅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一條咧就係你哋平時㗎。這個是曬乾後的。嗱，呢啲就曬乾後你哋買嘅10零蚊條嘅草㗎啦。你自己不懂的人我根本看不出來。你哋睇唔出嚟㗎嚇。你睇下我呢條草，佢曬乾就係咁樣，佢一樣好硬，一樣好靚，但係佢一樣咁樣去賣俾你哋嘅喎。但係我呢一條草，我曬乾之後咧，我就會變成咁樣嘅，我都好難受喎。話俾你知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嘅。你睇唔睇得到？你睇到嘅，你話俾我知。你有佢嘅眼睛啊，同你可以睇我哋條眼睛啊，睇我哋隻眼睛一模一樣嘅眼睛，但係條草咧係好飽滿嘅。你曬乾之後，所以我叫你食乾草啦。同埋佢背後啲紋理係好清晰嘅。嗱，背後嘅紋理咧都係咁樣嘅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啲就唔會。呢啲就係冇咁清晰嘅，嗱你哋可以睇下，嗱條毛都有埋出嚟㗎啦，我話俾你知，嗱呢個嚇，我哋呢一個草咧，我呢一個草咧，因為我呢一批草咧係阿老姜嘅細草嚟嘅，我哋買翻嚟咧仲會大條少少㗎，係因為我哋所有嘅草都係用咁大條嘅草嚟曬出嚟嘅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話阿小圓啊，我今晚我想食下我哋嘅蟲草嘅，你咧而家買。我哋可以點食啊？你好可惜啊！你冇食到嗰個仙草啊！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好可惜啊！好可惜啊！你買乾草啦，你買2550蚊嘅啦。佢好好食嘅呢個草，後邊唔爛嚼㗎。嗱你這是我們新鮮割的草。嗱我哋新鮮，嗱我俾你睇睇我哋條消化線啊，新鮮割嘅，你睇睇，你買啦。如果酒店有冰櫃就得啊，咁你點帶啊？嗱，你睇唔睇到我哋嘅消化線啊？